參與嗰個課程係學 Blender 啦，咁啊同 3D Max 或者咩嘅界面咧，其實都幾大分別啦。同埋佢最緊要係 open source， 比較容易啲攞到呢個資源去做。比自己睇書咧，同埋睇 YouTube 吸收得快啲。其實咧，呢個學費係值得嘅。咪免費就做唔到嘢咧？其實就唔係嘅，因為佢裏邊有埋 compositing， 呢個係俾個 impressive 嘅嘢嚟嘅。你唔需要加多個 After Effects 啦，去到 compositing。